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我嘅曼谷一日遊。我哋將會搭船去唔同樣嘅地方打卡、着泰服、影靚相、飲 high tea、睇日落。最正嘅就係我哋只係買咗一次嘅船票，就可以輕輕鬆鬆去到唔同樣嘅地點啦。So let's go！家陣我哋搭呢趟船係俾遊客嘅 All Day River Pass， 只係138啫。呢趟船將會 stop 喺唔同樣景點嘅碼頭，比如 Asiatic、Icon Siam、Chinatown、Grand Palace、Wat Arun、Wat Po、Khao San Road 等等。只要你 keep 住呢個船飛，咁你就可以去到唔同樣嘅地點，只係俾咗一次嘅價錢。如果你都有興趣搭呢趟船嘅話，唔使擔心，我將會將所有嘅 information 邊度買飛寫喺 description 入邊。第一站我哋要去打卡嘅就係大皇宮啦。點評的不甜不要錢啊！好多人。呢度揾下水飲先。好啦，補充翻啲水分。係，唔係真係乾到爆。哦，皇宮喺嗰度，都從個邊出嚟，再轉右，我轉咗左。This is the place that people tell me that close, no. 有啦，成日都開嘅。但係如果你唔去行出邊嘅話，行下邊，佢好似唔知行到邊度，等 after that 係 along the way 係想買啲 history of the Thailand 咁嘅。哇，量咗好多咯。行落去之後先發現到，原來下邊有一個咁大嘅河，除咗對咧之外，仲掛住好多 Grand Palace 嘅舊相，好多人都喺呢度休息打卡。Okay. Yeah, just at one of the corner. 所以前邊呢度先係賣嘅，應該係吧？哦，係啊，你未嚟過嗬？係啊，未啊。冇嚟過。Since 我朋友從來都未嚟過，咁我就索性做下佢嘅導遊啦，帶下去行下大皇宮。呢個係好 iconic 嘅。家陣我哋喺大皇宮入邊，我哋行咗差唔多2個鐘頭。本來以為大皇宮係冇咩嘢睇嘅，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哋咁中意影相同埋影 video 嘅話，有排行啊真係。Of course， 慢慢聽下佢嗰個故仔。如果你要 audio 嘅話，可以喺出邊租1200匹個 audio system， 所以你可以聽。如果唔係，你就用你 handphone scan 下個 barcode。咁你都可以自己讀下個 story 嘅。OK， 係時候離開 The Temple Complex。我哋係只行啦，一部分啫，行咗2個鐘頭嘅。走啦！哇，曬到不得了。下一站我哋要去打卡嘅地方就係 Wat Arun 啦，但係未去之前，我哋需要去一個地方先，需要行7分鐘 from the palace 去嗰度換上我哋嘅泰服。
今日我哋揀嘅呢間 studio 算喺曼谷入邊都係大名鼎鼎嘅啦，因為呢間 studio 嘅泰服唔單止 trendy 又靚，質地唔單止好，顏色又夠鮮豔，攞去打卡影相嘅話絕對 perfect。我哋每一個人用咗大概800左右做一套泰服，包括所有嘅裝飾品，可以着到下晝大概4、5點佢哋新店之前先運分俾佢哋。所以如果你可以 book 到朝早佢哋一開門你就入嚟嘅話，咁你就可以着住個泰服去曼谷唔同樣嘅地方打卡啦。哇！影緊你着嘅，好似着緊絲襪咁樣。收翻嚟，有咩唔一樣咧？呢間 studio 仲有一個特別嘅好處，就係佢哋就喺 Taj Maharaj 嘅碼頭旁邊，所以你唔使行好遠，直頭落去樓下，行去碼頭就可以搭船，直到 Wat Arun 啦。依家我哋去邊度啊？ Wat Arun。因為我哋係用 All Day River Pass， 所以我唔使再俾鐳，直頭入船。30仲係好早，而家10點34分啫。到我哋嘅 appointment 係要大概應該11點啦，揾到佢嘅話，你影1個鐘頭，啱啱好12點，然後去揾嘢食啦。如果你哋需要一個專業嘅人幫你影相嘅話，當你 book studio 嘅時候，順便 book 埋一個 photographer， 然後同佢約好需要喺邊度 meet up。This is what we do during video shot. 1個鐘頭就咁就過咗啦。就咁就過咗啦，但係唔錯啊！佢嘅 instruction 好 clear。係我哋做 model 嘅人比較格估嘅，係。之前好格估，我都好格估。做 photographer 我覺得好困難咗噶啦，而家做 model 嘅話更加困難。我哋再去揾下地方啦，自己影。頭先係俾人影，而家係緊自己 selfie 下啦。但係需要喺呢度唞下先。唞下3蚊件就8點。係。如果唔係，會中暑啊！係啊，越嚟越多人，越嚟越快。Actually 現在已經melting緊㗎啦，出汗出到叭叭聲嘅真係。呢度好多人，好多人。真係着 costume。係，而家12點，仲係好多人喺呢度影相。如果你想揾比較平嘅泰服嚟影相嘅話，呢度有個好建議，行去 Wat Arun 嘅後邊街，嗰度有好多間鋪頭專門出租泰服。150。其實咧講上嚟咧，係女人嘅選擇比較多啲。喂，佢嘅裝飾品都比較多喎，呢間。哇，成堆㗎。哦，係真係擺晒出嚟俾你睇。好靚。誒，唔錯嘅，好 soft 下喎呢個。但係喺呢度去曬太陽曬到幾細枕啦。150。我得嚟幫你睇下。今日調一調啊！第個 K 啦。好硬啊！呢個超硬。哦，好硬身。呢個係幾細枕啦。我哋前一日已經嚟呢度 survey 過㗎啦。男人嘅選擇呢就唔會咁多，女人嘅選擇就唔錯嘅。如果你要平靚正嘅話，咁可以嚟呢度揾嘅。都幾多下㗎？係咪有睇？哦，行力急，或者 free cleansing 幫你 clean 入力急。好啦，係時候走啦。家陣我哋要坐船 from Wat Arun 直去對面岸，去 Wat Po 嘅對面，嗰度有一間好特別嘅傳統泰 high tea。嚇 ，yes。traditional 嘅 high tea。七九九有咩？799
come with the tea. ，tea，然有呢個有 mango sticky rice，然有送別嗰個 plate 啱啊，啱啊。啊，問佢啦。哦，here，哦，OK。OK，如果你覺得城式係啲真係好多嘅話，咁你都可以 order à la carte㗎。但係放我哋，因為我哋冇食早餐又冇食 lunch，呢個係唯一我哋可以食得飽嘅嘢。呢一間甜品店叫做 Hey Chom Thai Dessert Bar， 你睇下佢哋嘅甜品整出嚟真係好幼細、好靚，需要睇多幾輪影幾張相先可以放入口。旁邊嗰啲似我哋嘅阿特芝，如果個餅乾上邊有個愛心嘅，試下。The mango sticky rice，好食喎。每一個 dessert 都有佢特別嘅名、特別嘅意義，專門 for wedding 或者 housewarming 用嘅。我唔係 expert， 但係我係知道一兩樣。好似呢個 dessert 係叫做馥糖，係用蛋黃喺糖漿入邊整成絲，然後捲上嚟嘅，代表幸福美滿、愛情永固。至於呢個呢，係叫做 macaron， 出邊係蛋黃，入邊呢係綠豆嚟嘅，代表順風順水。我係喺谷歌嗰度讀到關於呢個 dessert 嘅意思。如果我有翻譯錯嘅話，記得喺 comment 嗰度俾我知，咁我可以學到嘢。呢個甜品雖然似布布喳喳，但係味道方面係比較清甜啲。我哋喺呢度 hea 咗1-2個鐘頭，然後喺附近影咗一啲相，就決定返去 studio 還返我哋嘅泰服啦。搞掂啦！啊，搞掂啦！做翻平凡人啦！平凡人，好似除咗嗰個確先之後，降咗溫，如果唔係真係好焗。全部晒。都係啱嘅，朝早嚟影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 late evening 啊，好似而家好多人都係真係。係啊，仲好多人喺嗰度試緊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真係會熱到發瘟啊！真係。中暑。OK， 做咩？揾嘢食啦！揾嘢食，等sunset。Let's go。好多人嚟到曼谷都希望喺 Chao Phraya River 嗰度坐船睇日落，但係如果你要 join cruise 或者 buffet dinner 嘅話，價錢係唔平嘅。所以呢度我有少少嘅 tips 俾大家，用你 all day river pass 嘅船飛喺大皇崗嗰度搭最尾一班船去 Khao San Road 嘅碼頭，但係千祈唔好落船咯，因為過咗 Khao San Road 嘅碼頭之後，啲同船將會直上少少，然後北喺河邊，直到太陽落山先揸翻落去阿士亞的嘅方向，咁你就可以睇到全部嘅夜景啦。爽啊，遊船河啊，坐過嚟坐。係啊，好平嘅。買咗一次嘅飛個定日130蚊。hop on hop off。hop 嚟 hop 去，你全部就慳分啦。好啦，今日嘅 blog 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又陪咗我成日咯。記住要睇晒啊，因為後邊有好精彩嘅夜景俾你哋睇。希望大家可以俾我少少嘅鼓勵 ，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如果身邊有朋友想去曼谷嘅話，你就分享呢條片俾佢哋啦。